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想為你介紹一個豉油黃雞翼。咁呢個雞翼咧係好易做啦，同埋好開胃嘅。咁我就買咗一啲雞翼啦。咁不過今次係用10隻嘅啫。咁其他材料就有豉油啦、片糖同埋薑。咁首先嗰啲雞翼咧就用淡鹽水就浸佢10至20分鐘。咁跟住咧就清洗下佢啦。咁咧就盡量擠咗佢嗰啲血水出嚟。咁你擠咗佢血水咧，佢就會冇嗰啲雪味噶啦。咁跟住咧就切幾片薑啦。咁啊擎乾水，跟住咧就燒熱一個油鑊啦，就爆下啲薑片，跟住就可以放埋啲雞翼落去炒下佢啦。咁你見到佢啲外面嗰層皮咧就會轉金黃色。咁跟住我哋就可以落豉油噶啦。咁呢度10隻雞翼咧。你用1/4碗豉油，跟住半片片糖就可以噶啦。咁跟住水咧就1碗水到。咁跟住咧就冚埋蓋啦。咁啊大火等佢滾咗先。咁佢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係要撈一撈勻佢，轉一轉身啦，等佢啲顏色均勻啲。咁跟住冚埋蓋咧，就轉做細火，就煮佢5分鐘先。咁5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睇下佢熟未啦，同埋撈勻佢啦。咁見佢仲有血水出喎，咁我就冚埋蓋啦，就再煮多2分鐘。但係呢2分鐘咧，可以較返大個火，用中火啦，因為其實佢都就快熟噶啦。咁2分鐘之後咧，你打開蓋之後咧，就要再試下佢熟唔熟啦。咁今次冇血水啦，咁肯定佢熟啦，同埋啲汁咧已經係收乾咗啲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鏟上嚟噶啦。咁如果咧你有檸檬咧，就可以加啲檸檬汁上去，喺最尾嘅時候加就得噶啦。咁如果中意我條片嘅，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咁喺我片下面咧都有紅色訂閱嗰個位置嘅。咁你撳埋隔離個鐘仔咧，就可以選擇全部啦。咁啊訂閱成功噶啦。咁如果中意我條片嘅，仲可以 like 埋佢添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